大家好啊，歡迎嚟到一個人發噏風嘅時間啦。咁今日又係一個冇打草稿嘅視頻啦。咁純粹就係發泄，純發泄嘅。咁就冇時間嘅朋友就冇嘥時間啦。咁廢話少講啦，就開始講一講我想講嘅嘢啦。咁其實呢個話題我都想講好耐咗㗎，但係一直都我覺得我唔想嘥時間去講啊，但係最近終於有人引爆咗呢個點啊！我純粹真係發泄嘅啫，所以你真係冇當一回事啦嚇，你哋冇當一回事就係。咁係點嘅咧？咁就係我朋友咧，啊、最近同朋友傾偈啦，咁佢就話有啲事咧係從偶然開始嘅，咁我就講啦，我從不相信呢種鬼故仔嘅，我只係相信成功係偶然嘅啫。咁跟住佢就掟翻嚟話：我冇對錯嘅，我唔可以話你錯，你都話我唔啱。係要真心去接受冇大過自己咯，咁先可以開懷繼續傾落去啦。其實講到呢度我就已經傾到呢度我就已經滿頭黑人問號。第一，我冇強調邊個對錯喺句話入邊，所以我先用最近當然用鬼故仔呢個 term 咧，係因為最近聽得多受影響所致啦。咁但係都重點都我覺得係絕對用得好貼切嘅，就係鬼故仔有人信有人唔信，仲有就係唔有啲鬼故仔你信，有啲鬼故仔你唔信，就好似你話開始係有偶然嘅有啲事情嘅開始係有偶然，呢個鬼故仔我就唔信啦。但係如果你話嗰啲真正嘅鬼故仔啦，譬如話我睇過嗰啲鬼戲啦，咁都係鬼故仔啦，啱冇？都好多人都唔信真實，但係我同你講，活到呢把年紀都就嚟過半百啦，我就嚟過半百啦，係咪？都都仲信呢啲鬼故仔嘅，所以我嗰句話我絕對係有諗經過大腦講出嚟嘅一句話，唔係隨便講嘅，就係我唔相信呢種鬼故仔就係開始係偶然嘅嚇。好啦，咁我唔明我講呢句話嘅時候有咩對錯呢？有何對錯之言呢？係咪？咁我信我屋企拜神嘅，我拜祖先、拜觀音娘娘、拜關帝爺咁，有土地啦，係咪？有天神。咁唔通我話我嘅一個動作，如果有人話我信耶穌嘅，咁我話我拜關帝嘅，咁唔通我係講緊拜耶穌係錯，我拜關帝係啱咩？冇冇啱錯噶嘛？其實今日我想講嘅就係，其實對錯係從來都唔重要，結果先係重要嘅。如果你問我嘅話，so 好啦，就係呢個真係有時候我真係同呢個朋友嚟到一刻，我有時真係諗我真係不如乾脆用 ChatGPT 同佢傾就算啦。佢講咩我掟落 ChatGPT 還我掟翻過去就算啦。反正好多時候都係用 WhatsApp 傾，係咪？佢又見唔到我因為我覺得佢唔係真係想傾偈，佢想我提供情緒價值啫。因為如果正式同我傾過偈嘅人都知道，我都係咁講話噶啦，係咪？我唔信呢樣嘢，我咪唔信咯。我唔信唔代表你唔信嘛。就好似我朋友佢哋用小紅書有一個，好似我朋友佢係中華膠啊嘛，個頭面上我朋友嘅老婆啦，咁我都當佢妹妹咁睇。咁我堅持我唔可以多小紅書啫，所以我雖然佢想我小紅書俾 like 佢，我就做唔到。咁我另外個 friend 就講我多小紅書就係為咗 like 你嘅嘢嘅啫。咁唔通我講佢哋錯，我啱咩？係咪？我只係唔認同嗰個做法，咁你哋做咪做咯，係咪？所以識我嘅人都知道，我會表達我唔中意嘅嘢，
我表達我唔中意嘅嘢，只係純粹係想你知道我唔中意呢樣嘢。我唔係表示你唔可以中意呢樣嘢。所以有時候呢啲人，有時候佢哋做到好似極端分子咁。雖然佢哋唔似嗰啲宗教極端分子，但係佢哋做嘢好似極端分子嘅，就好似我係拜觀音啱冇錯啊。但係好似我老婆去食沙爹，咁佢嗌幾串牛肉嚟食，咁唯獨我哋唔可以帶翻屋企食嘅啫。咁呢個我堅持嘅。咁我同佢一齊係會坐響個車入邊食晒佢。咁問題我唔會叫個沙爹嘅人講，你分兩包啊，一包豬、一包牛、一包雞咁。我唔會，點解？因為第一呢個係冇對錯啊嘛，我唔食啫嘛，你咪食咯。第二，即使話咁佔到點呢？重點唔係佔唔佔到嘅問題嘛，重點係我冇話不如黐到嘅汁，我咪可以食下豬牛肉汁咯。我唔係咁嘅諗法嘛，啱冇？我係純粹我唔食，我咪唔食咯。就好似 steamboat 咁樣，都係一樣噶。響出邊食啊，屋企都係嗰句，我牛肉係唔帶入屋企噶。咁你出邊食嘅時候，佢哋都會問，可唔可以掟？咁你咪掟落去咯，我唔會食啫嘛，啱冇？我唔係嗰啲極端分子，因為你信宗教唔係掂唔掂到嗰個問題嘅，你係因咩事掂到嗰個問題嗰啲嘢，係咪？所以我嘅虔誠有我嘅虔誠啊，你嘅虔誠有你嘅虔誠，但係我從來唔認同啫嘛。就好似好多人拜佛咁，佢哋嘅拜佛嘅方法同我信佛嘅方法係兩回事嘅。但係我唔會話你咁唔啱，我唔中意用一個啱與錯嘅角度，我只係用一個結果嘅角度啫。因為就好似我冇食牛肉，咁at the end我都真係就冇食到牛肉啊嘛，啱冇？唔係啱與錯嘅問題，我冇食，你哋食，係咪冇問題㗎？啱冇？所以我真係成個問號就係點解我淨係回咗一句咁樣嘅説話，都冇咩嘢嘅，我都冇話你錯咗，我先啱，我都冇呢個意思，我只係純粹講我唔信呢樣嘢啫喎，就換來一句咁樣冇啱錯啊冇，喂，點解我講嘢你硬係覺得我要改變你呢？咁我表達我自己唔得嘅咩？係咪？我唔知你哋聽過嗰句話未？我可以唔認同你嘅嗰個睇法，但係我絕對尊重你嘅發言嘅權利，係咪？亦即係話你想講咩，我可以一定俾你講，我唔會打斷你話，我唔俾你講，我唔俾你食。我聽咗之後，我覺得啱聽，唔係聽落去；唔啱聽，咪當冇一回事咯，係咪？所以有時候等陣我哋再睇其他嘅嘢時候會明㗎。有時候，所以我好多時候我想將自己變得好冷漠嘅。點解？因為呢啲人會傷害到你，只因為你喺你心目中佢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你先在乎嘅啫。就好似路邊嘅狗吠，你唔會理佢噶嘛。但係你媽講咩，你爸講咩，你個老婆講咩，你個老公講咩，你會好在乎。你個朋友、你個閨蜜、你個死黨講咩，你好在乎。點解？因為佢喺你心目中好重要，所以你在乎。否則狗吠睬你都唔理啦，啱嘛？所以有時候我真係好想將所有大部分人排到去。唔好放喺朋友或者心中就算啦。你想講咩咪講咩啊？係咪？你識我某啲好 close 嘅人，其實你好似我老婆咁，佢就知道。其實我湊客我湊到㗎，我係一個好好嘅 salesman 嚟㗎。我只不過我好懶得湊客，我唔想見人講人話，見鬼講鬼話，所以我先冇響個 sales 個行列㗎。我出世。某個層面我都出世都係做 sales，因為我好細個，我6歲就已經係響北室捧面，就見住啲客仔啊，Andy 朝頭早好啊嗰啲，見客仔就要打招呼，好乖嗰啲人。我好細個就係做呢樣嘢嘅，所以我係好識嘅。只不過
正正我好識，但係我亦知道我做唔到好耐，所以我先冇向呢個發展，係咪？所以我係可以湊客嘅，我有啲客仔係可以好耐好耐嘅，但係我唔會同佢哋講真話咯，係咪？因為畢竟係 business 上噶嘛，我都係嗰句，我唔會同你爭啱與錯，我只會爭一樣嘢啫，生意俾我，係咪？你有錢俾我賺，乜都得嚇，真嘅，就係咁簡單。我好 cheap 噶，我經常都同人哋講，係咪？我哋啲好 cheap 嘅人嚟嘅，所以係啦，翻嚟冇跑扯太遠，所以我我用心對人，真心交流嘅時候，即係換嚟一句咁樣嘅説話，我真係好好激心。我唔知你哋 feel 唔 feel 到我想講嘅嘢啦。我唔知你哋有冇咁嘅感覺啊？我真係純粹係冇，我都唔係要對錯嘛。我哋要傾偈，所以我先講出我嘅諗法嘛。我睇到你嘅諗法咗，OK，我唔認同，所以我講出我嘅諗法。所以有時候好啦，我哋再拉遠好耐之前啦，另外一個朋友又係一樣啦。咁咧，佢呢個朋友咧就有一日就掟一個咁樣嘅文章出嚟俾我睇啦。你可以睇到個 conversation 係一開始掟一個文章，咁入邊嘅文章講咩嘅咧？其實就講一個男人，一個男仔咧就帶住3個女仔出去遊旅行啦。咁個男仔有出房錢嘅，但係點知3女1男嘅時候，去到嗰個地方啦，咁個男仔又揸埋車啦，載住3個女仔去到嗰個地方。咁到 check in hotel 嘅時候，嗰3個女仔竟然掟個男仔出嚟話：你唔住得，因為3個女仔咁樣。咁個男仔就好嬲啦，咁到後尾就連夜就自己揸車翻咗去啦。呢個好似發生喺台灣。OK。如果呢個冇嘢好講嘅，你肯定係咩啊？你講唔過去，因為女仔一定係理虧嘅，因為你收得人錢，咁人哋有份出房錢，咁人哋都係有權住，甚至乎人哋揸埋車，係咪？所以你一擺出嚟對錯係好咩啊？好顯然可見啊，係咪？冇argument，冇灰色地帶。我同意嘅，但係結果係咩？結果就係個男仔就要揸咗一日車，做咗一日司機，跟住走翻嚟，係咪？跟住好嬲，就放喺網上要公審呢班女仔咁，係啦。我睇到嘅只係結果啫，結果就係你一個男仔要自己揸翻嚟，忙咗一大日。準備一個以為會有一個好愉快嘅旅程，結果你就滿肚氣，只可以上網咁樣啫嚇。我嘅睇法就係你對錯係冇錯嘅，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咁男仔本身唔諗下自己咩 quality 嘅咩？你木村拓哉啊，定係 David Beckham 咧嚇？定係 Keanu Reeves 咧？你覺得自己萬人迷咩？點解3個女人要同你一齊同一間房咧？係嘛？你搞清楚喎，唔係你都，如果我自己忙啊，我都要諗，哇！呢3個女仔想做咩㗎？會唔會半夜捉我黃腳雞啊？係咪？半夜有 hotel 有人走入嚟話，有個男仔走入嚟話，喂！呢3個男人走入嚟話，呢3條女都係我個女朋友，依家你點，跟住又威脅你點，係咪？呢個好正常嘅喎，經常會發生，我都會諗點解咧？佢3個女仔喎，你係咪睇得嗰啲片睇得多咗，你失去咗你嘅理智咧？係咪？如果你要諗清楚，停一停，諗清楚之後，你會發覺好似唔對路嘅時候，你就知成件事係唔 make sense 嘅，唔 make sense。咁你就阻止佢發生先，係咪？咁我始終強調對錯係好明顯嘅起單事，但係結果係咩？結果就係你一套戲，一個愉快嘅旅程，一套戲咁樣翻嚟要放上網上公審呢啲女仔。
我唔係幫女仔講話，而係咁你係咪可以保護你自己先呢？係咪？所以好多時候我講對錯唔重要嘅，係咪？好似揸車啦，俾人兜砵啦，係咪？後邊撞上嚟，好明顯啦，係咪？錯嘅一定係你後邊嗰趟車㗎，你冇錯噶嘛。好啦，邊個要走去落 police report？邊個要交 report 成人抓咧？要去差館報警咧？跟住邊個嘅車撞咗之後，又要攞去整，又幾日冇車用咧？你冇錯啊！你記住，我同意你真係冇錯啊，係咪？所以對我嚟講，對錯有時候唔重要嘅原因就係結果啱嘅人都係要受罰噶嘛，啱嘅人都受罰噶嘛，係咪？我可以俾多一啲例子你睇嘅，譬如話最近啦，呢個case YouTuber run to Mexico 好似係，呢件事，係啦。雖然呢個 YouTuber 係有啲佢啲動作有啲爭議啦，但係始終佢嘅出發點係啱嘅。咁我再講一講個故仔嘅背景啊。咁喺 California 咧有唔係Utah州啊，我記得事件發生喺Utah州啊。咁邊度唔重要啦，但係重點係響美國有一個老人家。咁佢就將一紮佢病咗，咁佢就想將一紮呢歌咧賣咗去套現啊 cash out 嚟醫病啦。咁佢就寄放響呢個 Brick and Minifix 嘅店入邊寄埋啦。咁突然間寄埋到一半嘅時候 ，BAM 啊，我哋叫 BAM 係咪？咁寄埋到一半嘅時候，突然間嗰間分店又俾總公司搶過嚟做咗，因為佢話依家嘅店主爭，因為佢哋係加盟商咁樣噶嘛，所以嗰間總公司就話呢個加盟商爭好多錢，所以我要將個店搶過嚟。好啦，搶過嚟佢哋之後咧，咁但係入邊嘅貨，尤其是嗰堆靚歌啊，係屬於嗰個老人家嘅喎，佢真係寄埋啫喎。個 owner 始終係個老人家。有冇？係啦，但係當個老人家走去要攞翻嘅時候，老人家嘅細路啊、老人家仔啊、老人家病危咗，所以老人家嘅仔就要攞翻嘅時候，呢個 BAM 就話冇呢回事啊，啦啦搞好多嘢。咁呢個老人家嘅仔冇辦法啦，咁佢到後尾就揾其實可以經過民事法訴訟嘅，但係嗰啲唔係講得太遠啦。總言之，佢哋做到冇得做嘅時候，個老人家嘅細路仔無路可走去嘅時候，佢就求咗一個 influencer，即係一個好勁嘅 YouTuber，有幾 million 嘅人嘅 follower 嘅 subscriber 嘅 YouTube。咁佢就做好多幾個貨位嘅嘢，幾個貨位有時近乎騷擾到嗰個 BAM 嘅嗰啲加盟商嗰啲嘢。結果佢就被警察通緝，所以佢要走去墨西哥。OK 好啦，聽到呢度其實個故仔好明顯啦，大家都睇到個嘢啦。呢個influence 呢個 YouTuber 係只係想幫個老人家攞翻啲靚歌啫，但係結果係點？結果佢要逃亡墨西哥嗱。我唔係講佢傻，或者我唔係講呢個 YouTuber 唔應該咁做啊！呢個係個選擇呢個係選擇，我無意批判佢呢個做法，我只係想都係嗰句，從現實嘅角度去睇，係咪我呢個寄賣嘅人係啱嘅咧？係咪肯定冇錯噶嘛？佢哋甚至乎仲同嗰個 BAM 簽埋協議話，呢個淨係寄賣㗎咋，我要攞翻就攞翻㗎啦。係
係咪？唔係你嘅課嘅，但係 BM 就好多事幹。當然到後來呢個 YouTube 唔知點樣啊，揾到好多證據證明 BM 嘅嗰啲高層啊，甚至乎 CEO 嗰啲全部知道呢件事，只不過係唔死不認錯，就唔肯將個貨還翻俾，甚至乎啲損失唔想還翻俾呢個老人家啫。嗰個題外話，我只係想講嘅就係啱與錯有時候唔係重要嘅，你啱佢錯唔係重要嘅嘢，重要係結果係咩啫？係咪？咁我都戥呢個 influencer 呢個 YouTuber 好可憐，亦都睇到美國嘅司法有時候真係好過火，因為個 BM 嘅老細因為被騷擾，佢就揾警察嚟問佢有咩辦法拉呢條友入監獄，咁好多罪都唔成，咁到後尾竟然係警察自己去建議咧呢條罪啊可以拉佢啊，哇！我覺得係過晒火嘅。OK， 咁有興趣嘅你可以自己去睇下啦。當然你都可以去睇下腦洞大開呢個佢呢期節目，佢啱啱做嘅呢期節目幾唔錯嘅。腦洞大開響腦洞大開喺邊度？呢期腦洞大開大結局喂，係啦，冇聲 ，OK 嘅。呢一期嘅腦洞大開咧，你可以去睇下，一日前啫。所以你去睇下成個故仔嘅前因後果，我就唔喺度講啦，因為我唔係想評論嗰陣時，我只係想講啱與錯有時候唔係咁重要，你要明白嘅後果，你去承受嘅後果啫。我都唔係講要啱錯同埋嘅結果，而係我哋先要明白嘅結果，跟住你要唔要承受啫。OK， 所以嗰時候有時候我都會問，做咩我仲同佢哋爭到面紅耳赤啫？但係問題就係一個認知係咪？我先聽聽呢個黃師傅嘅呢句易經嘅嘢先啦。多水未濟卦，只差上爻一爻，解卦5爻都失位，到最後一爻得位啦，個解開啦，冤仇化解，呢個係唯一黃金嘅時機，錯過咗就未濟噶啦。從剪卦到解卦，剪卦第一支爻失位，走錯咗，造成嘅險阻，要喺第11支爻，即係經過11個人間位置，先至喺解卦最後一爻得位嚟解決呢件事。功用射準於高容之上，獲之無不利。君子要藏器於身，待時而用，係咪啊？係咪咁啊？虧目不想聽也。睇嘢有問題，有眼無珠；睇法有問題，令到行動有問題，所以咪剪咯。人生有2大問題，睇嘢有問題叫做虧，做法有問題叫做剪。我哋睇下新聞，成日都見到呢啲例子啦。由坐地鐵到坐飛機，點解有啲人永遠都睇嘢有問題，而家佢做嘢有問題嘅呢？呢2個問題就係造成咗家人變虧。係啦，我好多時候睇唔過眼，想 share with 佢哋一個我認為更好嘅睇法，就係因為當你嘅睇法有問題嘅時候，你嘅認知有問題，你嘅認知有問題嘅時候，你做嘢就會出問題。我可以俾你睇另外一個好勵志嘅，佢全程都冇錯嘅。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就係認知錯。中國
夫婦買爛尾樓維權，好出名啊！靚靚同埋麗君係啦，呢個就係好出名嘅靚靚同麗君嘅，靚靚同麗君，跟住就被打嘅。OK， 咁好啦，第一買間樓有咩問題呢？冇錯噶嘛，係咪？咁跟住爛尾樓，咁佢想維權又俾人打，咁有錯咩？冇錯噶嘛。結果就係佢喺嗰度踎唔落去，佢要返鄉下。咁呢個靚靚同啲磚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認知有問題所導致嘅。點解咁講呢？係因為當年呢，佢買呢個樓嘅時候呢，好大部分知道實情嘅人都已經覺得係唔應該買，因為嗰時候個地產已經係岌岌可危咗，我哋已經知道會爆咗，我哋消息有認知嘅人，所以你同我講，我同佢之間邊個有錯？喺嗰一刻冇人錯噶嘛，係一個認知嘅問題啫嘛。我認知地產會爆煲，佢認知地產冇問題，咁你咪買咯。買咗之後，你一連串咪一個連鎖反應啦。你先爛尾，爛完尾你先維權，跟住你俾人打，打完之後你仲要抖音嗰啲全部禁言。原本你係一個網紅，你仲唔可以用抖音嗰啲收下嗰啲打賞啊成，而家禁埋言，係咪？所以好啦，喺事實上佢係冇錯噶嘛，係咪？動作上都冇錯噶嘛，但係結果係咩？買樓冇錯，結果買咗個爛尾樓；維權冇錯，結果維權俾人打，跟住再，因為我哋喺牆外，即係防火牆之外嘅人咧，我哋嘅認知都知道，地產商根本就係官商勾結，先至會出現爛尾樓呢啲咁嘅事嘅，所以佢哋先有底氣嚟打你啊嘛，因為係官商勾結，其實就好似頭先個 YouTube 嗰個美國嘅 YouTube 一樣。就係個警察同個 CEO 講呢條罪可以落去㗎，就搞到佢一身蟻啦，係咪？咁當然喺美國呢啲例子比較少啲，但係我哋知道響中國呢種官商勾結係比比皆是嘅，呢個就係認知嘅問題啦，係咪？所以係啦，所以認知會導致你做錯事之後就一連串嘅問題會湧現出嚟㗎，就一個骨牌效應係啦，就一個骨牌效應。OK， 所以好多時候我唔係想講邊個錯與啱，就係想大家討論。我好多時候我都同人哋講點解我咁中意同嗰 JB 嘅朋友喺度傾偈，因為佢唔會將大家嘅意見不同要視為嘈交或者爭拗或者係對錯嘅問題。反而佢就會掟出佢自己嘅睇法，原來佢係咁嘅睇法。其實好多時候我唔係要爭對與錯，我都講過對與錯唔重要嘅。但係如果你願意提出你嘅見解或者咩嘅時候，咁 at least 我知道你嘅見解嘛，我亦都知多一個見解嘛。對與錯另外一個故仔先，我可唔好話對與錯。接唔接受到另外一個故仔問題，我都真係想知有冇你另外嘅睇法啫，係咪？就好似呢個朋友咁，呢個朋友我同佢傾起特朗普嘅時候，佢講佢好嬲特朗普，我講特朗普有啱與錯啊，我係比較中性，我唔會講佢啱晒或者錯晒。咁到尾佢就掟出，我好討厭，因為佢講過一句話，咁我有咩？咁佢就掟出。佢就掟出個 YouTube 個 video 嘅 link，我睇咗之後我講係喎，佢真係講嗰句話。OK，嚟到一個程度嘅時候，我就覺得你
你討厭佢係應該嘅，我明白你出發點喺邊，但唔等同於我第一我唔會想講服佢去中意特朗普，我亦都唔會因此哇我都變成討厭佢，唔會噶嘛。啲成年人你尊重呢啲所謂嘅尊重就係、我尊重你點睇特朗普，係咪？你話佢有講過一句話，你掟出個 YouTube 呢個視頻 link，我睇到我都係喎咁，係咪？呢個先係成年嘅人嘅交流方式。我唔明嗰位朋友點解係都覺得我要講對與錯。好啦，跟住再講翻認知會導致好多問題嘅，認知唔啱嘅話會導致好多問題嘅。原因就係、好簡單嘅，就係呢位朋友，譬如依家呢個女仔啦，咁我同佢同一個大三，另外一個朋友3個人一齊食嗰個飯，喺食飯當中，佢就提起佢嘅姑姐，即係親戚啦，總之同埋佢嘅一個長輩，即係佢媽嗰個輩份嘅親戚，同埋一個佢婆嘅輩份嘅親戚，即係如果講3代嚟講，佢係最細嗰一代啦，佢媽嗰一代同埋佢嗰一個婆嘅一代啦。OK，咁當佢講起件事嘅時候，佢就講起佢其中一個親戚咧，就陪伴嗰老人家使咗好多時間、心機、心血，近乎傾家蕩產咁啦。總言之係犧牲，近乎犧牲自己去照顧個老人家。我聽完佢咁講嘅時候，我就覺得又會出問題嘅，因為我聽出佢嘅心中嘅意思就係佢好羨慕可以作出咁嘅犧牲，佢係嚮往嘅。我覺得佢係認同，佢係嚮往嘅。嗰時候我就同佢嘈到算真係嘈嘅。好不當然我都係嗰句，因為我哋都係成年人，我哋知道嘈歸嘈，我唔會話從此我哋不相往來。既然你都唔係同路人，我唔會咁樣講做人嘅，啱冇？嗰度停咗之後，OK 啊，打開其他話題又繼續傾偈，就當冇一回事就算咗。OK，嗰個點解我企圖幫佢掹翻嚟呢？就係因為當你好，我哋講咩 embrace， 即係好樂於犧牲自己去幫人，跟住搞到自己好慘呢，你就會覺得好清高嘅。呢種人會好容易出事嘅。好啦，過冇幾耐啊，即係最近啦，直到最近，佢就為咗幫佢嘅細佬，跟住佢借 personal， 搞到自己爭好多錢啊，嘅經濟好困局，搞到自己好慘啦。一句難聽啲講嚇，佢其實就係劣逼緊去重複緊佢口中嘅嗰個親戚嘅嗰種做法，就係犧牲自己，係咪去幫人，搞到自己好慘好慘。但係呢個係冇必要嘅。如果你問我嘅話，原因係佢幫緊佢嘅細佬，唔係因為佢嘅細佬突然間大病需要錢醫啊嗰啲，佢只係窮啫喎，貧窮啫喎。我哋廣東人有一句話：救急唔救貧。點解？因為急係突然發生噶嘛，突然間我需要個錢周轉啊，或者我突然間有大病啊，甚至乎好似辦喪事啦，我哋要突然間嘅開支，所以我哋先有白金啲 system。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要好多時候過身冇人 expect 噶嘛，但係過身有好多嘢開支，係咪？白事有好多嘢開支，所以我哋資助我哋呢個親戚或者咩去親戚朋友去幫佢過呢個關啦，係咪？所以呢啲係急事，我哋可以幫，但係貧窮唔可以幫，因為嗰個係窮啊嘛。佢一直都入不敷支嘅時候，你幫得幾多把？係咪咁講啊？係咪？所以即刻就瀨嘢啊！我仲響之前提過去，我仲提醒佢，我講雖然我冇潛水，我冇學過潛，雖然我想學潛水，我講過，但係我冇學過潛水，但係我好肯定咧，入邊一定有一個 rules 就係
一定要救掂自己先，make sure 自己係安全先可以開始救其他人。就好似你搭飛機嘅時候，飛機嘅嗰個空姐都會同你講啊，萬一嗰個氧氣罩跌落嚟嘅時候咧，你應該自己帶咗先好幫你細路帶或者身邊其他嘅人帶，係咪？而同樣道理嘅，提醒住佢噶啦，過後就係同我講話爭錢爭到冇錢，唔係爭錢，佢幫佢嘅細佬，結果搞到自己要借 personal loan 搞咧credit transfer 一大堆，總之搞到自己嘅經濟好差，好差到好窮。有咩為咧？原本淨係佢細佬出事，佢自己可以過得好辛苦、好舒服嘅，結果依家係兩個人一齊出事，因為佢細佬貧窮係一個持續性嘅問題，唔係一時間嘅問題嚟嘅喎。所以你幫佢搞掂咗，你只係幫佢撐得一時一半刻嘅啫，唔可能長遠解決。結果兩個人一齊賴嘢，咁為乜咧？係咪？咁我唔係話對與錯，我唔會咁做咯，我唔會咁做。就好似我個女包就問過我句話，佢問我如果我個父母而家大病需要一筆錢嚟醫嘅話咧，佢問我會唔會借 loan 或者咩會嚟幫我個父母醫？我講我諗都冇諗，我講我唔會。OK， 好簡單，我唔會。第一，我父母都已經70-80歲啦，係咪？佢有時起嚟都唔會係簡單嘅事咗啦。第二，我都50歲啦，我借一個 personal loan 我還到80歲啊，即係話我喺未來嘅30年，我10年、20年、30年咁，喂，佢點解我會諗到咁長？因為你已經近50歲啦，你都真係退休啦，你唔係一個30歲嘅小伙子，你唔可能 expect 要50歲，我唔可以期望我每年都有糧銀加㗎，你唔俾人減，唔俾人辭退，你唔退休已經偷笑啦，係咪？已經係好好彩㗎啦，你仲點樣擁有更多錢嚟還呢？所以肯定係一個20-30年嘅事㗎啦，係咪？如果可以嘅話，所以我同我女包講，我唔會借 personal loan。第一，第二，如果佢因為佢哋兩老有間屋享受㗎嘛 ，landed property， 佢哋要賣，我唔會貪佢一針錢，俾晒翻去，醫晒佢，有幾多得幾多，係咁多，冇㗎啦。原因好簡單，喂，咁我係咪需要將我嘅人生搭埋落去俾佢哋呢？係咪？呢個係我選擇，你可以話我不孝，對我嚟講我冇咩所謂嘅，你唔係鬧我不孝咯，我唔會同你爭。咁我希望日後如果萬一有同樣嘅事情發生，你會自己做啦，我唔會做啦，就咁簡單。我唔會講你錯或者我啱，你可以講我錯，我唔會反駁。你好明白我嘅出發點嘅，你傾咗半個鐘落去，你聽我，你就知道我出發點好簡單嘅啫。我舒服，我自在，我唔需要為任何人犧牲任何嘢呢個因為我係咁樣選擇嘅，所以我同女包講，佢有幾多醫藥嘅 claim 晒佢冇所謂，佢賣佢間屋賣到幾多錢，佢要點樣使醫晒冇所謂，但係我絕對唔會借 personal loan 嚟，甚至乎抵押我而家嘅屋價成。我已經近50歲啦。我已經冇可能東山再起，只可以祈求唔西山日落嘅啫，係咪？所以係啦，咁同樣地，我一個朋友，佢嘅父親患癌咁要做一次手術要100千馬幣。好啦，咁佢就問我，佢都去咗旅行，咁啱又係使咗100千，咁佢問我講，你除咗係人哋嘅女之外，你都係人哋嘅老公，你都係人哋嘅老媽子喎，喂，你嘅責任係多重性嘅喎，你淨係同你嘅父親母親負責任，你唔使同佢哋你嘅仔女、你嘅丈夫負責任嘅，唔通你叫啲仔女同埋你嘅父親，我哋一齊食快熟麵啦，捱杯麵啦，跟住捱30年，借一個 personal loan 攞100千過去俾
嘅嘅嘅父親養病咩？係咪？講得係我個朋友都差唔多年紀，咁佢都依樣係近 pension 㗎啦，即係就退休成㗎。所以唔係嗰種30歲廿零歲，哇！我仲有幾廿年可以。如果你換作係我20歲，我都可以諗啊，我借多一個30年，我都係50歲啫，我退休前都可以玩得晒，我都冇咩所謂。但我已經50歲啦，唔通再供一個30年咩？冇臨老過唔到世，呢個係我嘅睇法。所以我唔中意用對錯 judge 人哋，就係呢個原因，因為實在好難有對錯嘅好難有對錯嘅，只有因果，即係你做咗咩嘢有咩結果嘅啫，就咁簡單。就好似呢個朋友啦，你犧牲你自己，你犧牲你自己，你不顧一切咁去借錢幫你嘅細佬，我唔可以話你錯啊。咁結果就係你嘅經濟好緊咯，係咪？用多啲錢，用少啲錢，你都唔夠，你都唔夠，你都唔夠支撐嘅自己生活嘅時候，咁你咪自己知道咩事咯，係咪？所以我始終都係嗰句，你你自己要承受你自己嘅選擇，咁到時候就冇怨天尤人，就咁簡單嘅啫，係咪？所以我真係好猛，好忍咗好耐，我都決定今日既然早翻到屋企，就早啲就錄下條發噏風啊！我知冇人睇，所以我可以喺呢度好好地咁發泄因為我已經揾唔到人。其實我唔想講，所以我唔想講層次㗎。我經常同我老婆講，我越活就越唔似一人類嘅，因為我覺得我同啲人類嘅諗法完完全全唔一樣。但我又唔想講層次，所以我中意用嘅詞就係另一個空間，另一個平衡宇宙。我覺得我自己活喺另一個好單獨嘅平衡宇宙，一個平衡宇宙入邊好似只有我自己一個，我自己一個係咁樣諗嘅，我自己個係咁樣嘅睇法嘅啫所以我唔想用層次呢個字啊，好似我好高層次，你好低層次，或者你好低層次，我好高層次之類。我唔想用呢個字，但係就係一個平衡宇宙，就係好似點解我睇嘢個個都問題咁。結果係咩就顯然而知啦。我依家呢個我朋友就係冇錢咯，係咪？壓力好大啦，做嗰啲工做到為咗錢就壓力好大啦。另外一個朋友就都有佢自己嘅缺點啦，面對嘅難題啦，係咪？所以我好多時候我都真係想自己歸宿喺我自己嘅世界，做我自己嘅算，我唔好理所有人啦。畢竟講小乘佛法就話度自己，大乘佛法就度人啫。咁但係小乘佛法到後尾都係想度人嘅話，我度到邊個啫？係咪？因為而家啲人有時候都唔講邏輯嘅。係咪？佢哋講身份就好似 Elon Musk 講乜柒都啱嘅，李嘉誠講乜柒都啱嘅。好似我哋呢啲咁又窮又醜樣嘅人又老就不值一提嘅。我覺得好多人係咁睇，但係對我而言就好似有時候我睇嗰啲 channel 嗰啲人好中意話呢個係小粉紅即係佢原本就係共產黨嘅人去嚟小罵大幫忙嗰種咁嘅態度，即係話其實佢都係共產黨嘅人，但係好多時候我望住去即係去鬧嗰啲咁啱我有睇啦，咁我睇到係有啲佢唔係所有嘢佢都講啦，但係好多時候佢講得嘅嗰啲都係有道理嘅嘢嚟嘅喎，咁
你有邏輯性，你分析咗，你愛聽就聽，唔聽就罷啦。但係就唔喺一竹竿就話呢個係一個反賊，或者呢個係一個扮反賊嘅中華膠咧。咁我唔中意用呢個，就等同於 Elon Musk 同你講，我今時今日有 SpaceX 有成就係因為我響從50樓跳落去，你會唔會就咁真正衝落去50樓跳落嚟啊？你唔會噶嘛，因為邏輯上你知道，即使發達啦，個錢都唔係你噶啦，係嘛？係咪？所以我哋要從唔係，其實唔論對方係講邊個，佢係 Elon Musk 又好，佢係李嘉誠又好，華倫巴菲特又好，佢講咩我哋可以聽，跟住我哋要睇背後個邏輯啊，就好似好多人話。有錢佬啊，4、5點起身啊，尤其是好多人話李嘉誠4、5點起身，李嘉誠4、5點起身做咩？你覺得咧？我可以同你講，佢4、5點起身，佢就要睇美國嘅事，美國嘅走勢嘅事，因為美國開完市之後就到唔係歐洲啊，應該總言之唔係美國就係歐洲，總言之佢哋嘅市一閂就係我哋亞洲市開啦。咁嗰啲之前嘅炒家就會炒字落嚟噶嘛，因為上一輪已經收到消息咗，譬如話某個股會升，某個股會跌，咁某個板塊會升，某個板去 analyse 咗，去收集資料咗，佢就可以響開市前制定策略，跟住就入市做佢想做嘅嘢。但係我哋普通人10點就俾到你8點起身，你先啱啱睇嗰個市，佢人哋已經係收集齊資料，睇晒個所有嘢已經制定，所以唔係話4點就可以起身就要發達，或者5點起身就要發達。你係4點起，你4點5點起身睇小紅書會唔會發達啦？睇抖音會唔會發達？唔會噶嘛，冇。你先要理解人哋咁早起身要做咩先嚇，冇。所以我好多時候我覺得我越嚟唔似呢個空間嘅人，就係因為全部都唔講邏輯嘅，情緒行先，認知行先，係咪？就唔愛講邏輯，唔愛講對方一嚟就對方係講緊我啊，對方嬲啊，我從來都冇嘅喎。人哋講我唔中意聽嘅嘢，我就仔細分析，呢句話係咪有邏輯㗎？係咪？就好似老周恒美咁啊，老周恒美老周恒美嘅 video 好似老周恒美嘅 video 咁嗰時候佢就講伊朗呢個關於伊朗佢做咗幾條片，當然佢講到美國係打唔贏伊朗噶啦，咁佢都提出佢自己嘅觀點，點解去講打唔贏？但係我聽完之後我都覺得唔舒服，因為我都好希望美國佬打冧伊朗，係咪？特朗普可以贏，但係佢講出嗰啲點我哋又的確係至少我自己係揾唔到反駁點話，你咁講唔啱啦，係咪？我又揾唔到嗰個反駁點喎，所以只可以暫時就放字喺嗰度，就睇字先咯。咁我又唔會話鬧租佢尾冇料到啊，從此唔睇。你可以睇到幾乎所有時候係因為冇 capture 到啫，其實基本上佢期節目我都有睇嘅。你可以睇到核低呢度有一個紅線，嗰啲紅線去到尾就係去到幾多就係睇到幾多，所以你有睇到條片都嗰個紅界係滿嘅。所以即使佢講嘅嘢有時候我都唔覺得係唔可以話認同啊，但我冇反駁，但我又唔希望佢係真嘅時候。咁有人就話呢個鬧租唔好，咁你問我好唔好？我唔想，所以我就講啦，
唔係好壞同埋對錯嘅問題，而係好似佢講到好多道理，其實都係真係嘅喎，就好似 SpaceX 咁啊，好多人話要買啊要買啊，但係如果你了解咗背後，你會明白係咪真係要買呢？係咪真係有其他更好嘅選擇呢？或者冇更好嘅選擇？呢啲係我自己分析嘅人，唔係，所以你問我，我睇咗佢之後，我唔會話哇真係嗰樣嘢，而係分析咗，哦係咁就係咁咯，係咪？我哋吸收咗嘅知識，了解咗個邏輯啫，唔係要死猛聽住某個人。所以翻去嗰句，我唔係想講對錯，或者重點反而係因果，因為你做嘢一定係因果，做與唔做都有結果嘅。你聽落去好似好奇怪，但係的確就係如此。譬如話，我食飯就要去屙屎啦，係咪？我唔食就餓死㗎啦，啱冇？呢個係必然㗎嘛。甚至乎食仲有一個風險啊，會得到三高啊。再另外一個比較微啲嘅風險，但係始終係一個風險啊，就係食物中毒啊，係咪？所以你話食與唔食有啱與錯嘅咩？我睇唔到個啱對錯，但係我睇到嘅係因果，係咪？你食就會發生呢件事，你唔食就會發生呢件事。所以一件事做與唔做都會發生有結果嘅，唔係冇結果嘅。所以我真係㗎，我聽到咗，我真係一個黑人問號之後，我真係好有時候好掹整，真係講咁多，有時候又傷感情，唔講就等同於你見字佢揸車衝緊崖邊，你又唔叫佢 stop，又唔叫佢轉態唔成，你就由佢咁。你可以話你冇錯冇？我冇推，我冇幫佢踩油門啊，係咪？我都冇推佢兩把，我只係冇阻止佢啫喎。咁算啱定錯呢？你睇住佢揸緊車衝向山邊噶咯喎，撞噶咯喎。你幫佢踩 brake 好啊，你幫佢擺軚盤好啊，定係你乜都唔做啊？咁乜都唔做又係咪錯呢？所以做人好難。有時候我覺得其實佢哋幾時先長大嘅咧？做一個大人世界唔係對錯嘅問題噶嘛，係真係有時候做唔到嘢就係做唔到嘢，亦都出發點唔係對錯嘅問題嘛。就好似我都係嗰句啊，一個道義上啊，你見到你朋友揸緊車衝至落山崖啊，當然首先你唔喺架車入邊係咪？啊，如果你喺架車入邊，咁你可以選擇跳車定係點咧？係咪？所以你啱唔係爭取啱錯，我都係嗰句結果啫，係咪？如果你響從車上高，你係幫手踩 brake 啊，定係點啊？爭睇同佢爭嗰個 steering 啊，擺過去啊，定係你跳車就算啦。咁你喺遠處望到啦，或者你望住去喺遠處，你會點啊？你會打電話叫佢踩 brake 啊，定係點啊？定係乜都唔做啊？係咪？我而家就有時候我就睇我個問題就係我良心譴責我自己，如果我唔出聲嘅話，但係出聲嘅話又俾人覺得，喂，你唔好阻止我揸車啦，我踩緊油啊，猛衝緊啊，你阻止我揸車分心喎。我真係我唔出聲，我又良心譴責；出聲，喂就俾人鬧啊！我唔係要同你爭對錯，blah blah blah，哇！所以都係嗰句啊，如果嗰個陌生人你點爭，我都真係唔想理嘅，我亦都唔會有良心譴責。但係嗰人真係我在乎嘅人啊嘛，又我識又更加係我在乎嘅人，咁所以有時候我真係，所以你睇我一個人發個瘋，其實真係呢個 channel 係冇咩人睇嘅。但係點解我都堅持做落去，就係因為我真係需要一個出口嚟講我自己嘅嘢。
好啦，廢噏咗成個鐘啦。咁萬一真係有人聽到呢套嘅話，就係多謝你嘥你寶貴嘅一個鐘啦。咁我希望你有得着啊。咁都希望我唔使做下條發吉風嘅片。好啦，係咁先啦，要繼續做我嘅嘢啦，拜拜。